喺呢度呢，我有舉幾個例子啦，同大家嚟分享一下，究竟喺從呢個2002年開始成立，至到現在2010年，喺呢8年之中，究竟我哋做過啲乜嘢呢？同埋有啲咩實際嘅例子去支持我哋呢個所謂臨終助念，或者係支持住呢個琴晚有人問過我《悼亡經》嘅見解係咪正確㗎？咁喺呢度呢，以下呢，同大家嚟分享幾個例子。第一位同大家分享嘅啦，就喺2003年7月14日，當時有一位老菩薩啦，佢係學佛咗好多年，全家人啦只有佢一個人學佛嘅啫。咁佢先生咧就同其他嘅家庭成員咧都係屬於天主教，佢哋有宗教信仰，咁就好反對呢個老人家學佛。咁佢先生為咗阻止佢呢個太太學佛咧，就請個工人跟住佢翻嚟咧，要報告佢今日去過咩地方，有冇去過佛堂。咁因此佢學佛學得咧就好辛苦嚇，每次去佛堂咧好似偷偷摸摸咁嘅樣。咁但係到佢好奇怪，佢先生先走嘅嚇，因為佢先生係反對嘅時候咧，佢好多時咧唔能夠嚟到佛堂啊，去修行啊，共修啊。咁但係佢先生走咗之後，喺外地走，唔喺澳門走。走咗之後，咁當然佢嘅兒女就為佢爸爸咧做天主教嘅儀式，去做佢嘅後事啦。咁過咗喺呢個大約係2個星期之內，走咗2個星期度。突然間有一晚，佢個女咧就夢到佢爸爸，同佢講：佢話你快啲叫你阿媽幫我去做功德，我要揾佛教嘅功德。佢個女醒咗之後覺得好奇怪，同佢阿媽講。咁佢阿媽就即刻嚟去揾，當時唔係助念嘅，佢爸爸唔係助念，因為佢天主教喺外地走嘅。咁就為佢做咗一堂佛教嘅佛事、誦經同埋好似係放焰口之類。聽起上嚟好奇怪，點解佢會叫佢個女同佢做佛教嘅佛事呢？點解佢唔會揾佢太太呢？唔報夢俾佢太太呢？咁後嚟我哋就分析咗，因為全家人只有佢太太信佛，佢啲兒女會相信呢？一定唔會相信，所以佢爸爸好有智慧啦。當時佢走咗之後好有智慧啦，就報夢俾個女聽，話俾個女聽，叫你阿媽幫我揾佛教嘅人做功德。呢個係一個例子。咁跟住咧，到佢太太呢個老人家咧要走嘅時候咧，佢因為係腦裏邊啦生咗個腫瘤，腦癌腦腫瘤，咁係啱啱好啦，係壓住佢嗰個記憶嗰部分，腦裏邊嗰部分記憶體。咁於是乎佢咧臨走之前咧2-3個月咧已經係唔記得晒嘢㗎，咩都唔記得。咁佢自己好驚嚇，死啦！我咩都唔記得嚇。人啦到後期咧都係僅認得1-2個仔女，佢有6-7個仔女。咁後嚟我就喺公園嘅地方咧就撞到呢個老人家，好奇怪，佢竟然間認得我嚇，捉住我手啦，就同我訴苦啦，喊，我咩都唔記得啦，點算？我就問佢：你記唔記得念佛啊？你記唔記得阿彌陀佛啊？記得，我仲記得。我你仲識得念佛嗎？我識咁。哦，咁最好。咩都唔記得，淨係記得阿彌陀佛，係咪好事啊？係咪好事啊？佢冇其他嘅掛礙咯，專心
反而個精神能夠集中，橫掂都唔記得，唔使記。佢連朝頭早食咗飯未，佢都唔記得，但係佢竟然間記得念佛。咁呢個亦都係話翻俾大家聽，呢個係佢平時修行嘅咩嘢啊？力佢平時時時念佛嘛，所以喺佢嘅記憶裏面，念佛嘅種子係最咩啊？最多，係最強。咁佢就淨係記得念佛。咁好啦，到佢臨終嘅時候入咗康寧，入咗康寧中心，佢兒女有嚟揾我哋，咁我又去探佢。咁去探佢嘅時候呢，我去到冇幾耐，摸一摸佢個面，佢瞓咗覺，摸一摸佢個面，叫聲佢竟然間張大眼望住我笑。佢個女呢，就即刻講：佢話我咁奇怪嘅師傅，佢已經2-3日冇醒過㗎啦，2日冇醒過啦，冇食嘢啊！你一嚟到佢就醒啦，仲識得望住你笑，佢唔識得笑咗好耐㗎啦。咁我就教佢嘅兒女，我話無論點都好啦，你就信佢嘅意思，所謂百孝不如一信。既然間佢喜歡念佛，你就信佢嘅意思啦。到佢呢段期間，你俾一個念佛機佢喺佢身邊，你哋得閒嘅就同佢念佛，唔得閒嘅就開着個念佛機，等佢經常呢都安住喺呢個念佛度，佢個心呢自然就會安定㗎啦，就會冇咁慌張，冇咁恐懼。咁佢兒女亦都信，亦都聽。因為佢睇到佢媽媽兩次見到我嘅情況呢，都係好唔同。唔係我有辦法，我係一啲辦法都冇㗎，只不過係因為佢對佛有信心，所以佢見到出家人啦，亦都係有一個好親近嘅感覺。咁到佢走咗之後，佢係半夜走嘅，我都同個兒女講，如果佢就算半夜走咧，你都俾電話我哋都過嚟幫佢念佛。咁但係佢兒女咧就覺得唔好意思，半夜3更仲打擾師傅，唔好意思，所以就冇俾佢電話。但係佢6-7個仔女當晚都係喺佢媽媽身邊念佛嘅，佢哋能夠放下自己嘅執着，或者係一種宗教嘅執着，而一心幫佢媽媽念佛。呢個就係表示咩？真正嘅孝順，真正嘅孝道。咁佢媽媽走咗之後呢，仍然有嚟請我哋去喺殯儀館呢為佢哋做助念，繼續做呢個助念。當時去到殯儀館，因為佢臨終嘅時候，兒女呢係圍住喺佢身邊念佛，佢好安詳，好安詳嘅樣子。我去到嘅時候，我一望到佢個樣嘅時候，我都隨喜功德。點解呢？因為見到佢老人家個樣呢，係面色呢係點講紅潤嘅，面色紅潤，仲有一種光澤。同埋佢個女呢，陪埋我入去睇佢媽媽個相嘅時候呢，佢個女淨係同我講：我媽年青咗20年啦，連皺紋都冇。我望下真係滑捋捋啦，冇皺紋，但係見到佢眼角呢係咁樣，嘴角亦都係咁樣，係笑。咁經過呢個助念之後，佢嘅親人啦就發歡喜心，一啲悲傷都冇，因為佢哋都感覺佢媽媽應該係佢哋嘅感覺下，應該生極樂世界。仲邀請咧我去咗佢哋屋企度咧，同佢哋傾偈，大家分享佢哋嘅感受，係非常之歡喜，一啲哀傷嘅情緒咧都冇。咁仲問我媽媽往生咗，我哋第日
仲需唔需要拜山啊？好多人都問我呢個問題。往生咗嘅人，我哋仲需唔需要拜山？你哋話呢？要嘅舉手，唔要嘅舉手。為數係比較少。其實我哋拜山係一種思念，所謂慎終追遠，係紀念我哋嘅親人呢個咁嘅孝行，將呢個孝嘅思維用行為表現出嚟。所以無論佢往生早好，我哋都係要去做呢個拜祭。呢個拜祭並唔係一般人嘅嗰種咁嘅拜祭形式，燒金銀衣紙啊，帶隻燒豬去啊，帶隻雞啊，好多嘢食啊，咁樣去，唔係呢種。呢個只不過去野餐啫，去野餐，唔係去紀念先人，冇呢個意識啦。而家變成係一種活動，一種生活嘅活動，一種節日，唔係一種紀念，已經失咗原來嘅意義啦。咁同埋咧，亦都係呢啲祭品帶到去墓地嘅時候咧，其實因為你意識係去拜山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啲成為係咩祭品嚟嘅？咁呢啲祭品邊個用㗎？咁你哋又食埋一份，咁即係咩咧？你哋自己諗。所以呢個情況啦，而家嘅人啦，的確係思維上咧係有啲顛倒啦，因為如果你帶佢嘅祭品啦，你自己拜祭完之後又食嘅話咧，就等於食鬼嘅口水尾㗎。的確就唔係幾利是嘅啫，老實講。咁你第日如果要去拜祭先人，無論佢往生到冇往生到，去極樂世界好，冇去到極樂世界都好，你帶佢嘅祭品啦，最好你自己唔好食，明唔明啊？唔好食。咁帶咩啊？花生果啦、素菜啦，清清淨淨。燈啦，或者好似我哋面前供佛嘅燈啦，或者啲香啦。香咧，佢哋係需要嘅，因為佢已經冇咗呢個身體。其實佢可唔可以受用啊？嗰嚿燒肉佢食唔食到啊？邊個食咗？野餐嗰啲人食咗。咁但係佢哋咧係一個精神體，一個意識咧。佢哋需要一種香味，佢哋會需要，所以香可以帶，香啊、燈啊，